好，大家好啊！又嚟到星期三晚嘅國際自由行啦。咁啊，經過咗呢個一輪嘅3個禮拜之後，我冇出現過之後咧，我上次俾阿香姐話我咧偷懶啦，知唔知啊？所以咧做得好好啊！我覺得上次你唔喺度幾好啊，個節目質素。哎呀死啊！咁我係咪應該退出呢個節目咧嚇？咁啊，經過3個禮拜，大家未聽過我把聲之後咧，今日我又出現啦。咁嚇，咁啊，另外亦都有阿豪啦。係，大家好。嚇，咁啊，今日邊個冇人知？我講咗係嘛？唯一咯，唉，大家都識我㗎啦。咁啊，另外今日咧請咗一位嘉賓上嚟啦。咁佢其實就應該嗱，如果我冇記錯，應該冇喺人民台，即係我哋呢個節目出嘅，冇嘅，係啦，呢個有啦。咁就其實就係阿 Barry 啦。咁啊 Barry 就係都係我哋國際盲協會嘅呢個非常之活躍嘅會員啦。唔好咁講，唔好咁講。係大家好啊，大家好啊。咁啊 Barry 咧就喺我哋個會度都出名一樣嘢，就係專去埋啲溜溜楞楞嘅地方嚇。大路嘢佢都會去，不過佢就即係都比較中意去啲比較溜楞啲嘅地方啦。係啦係啦。不如同阿 Barry 傾下偈先啦。好啊好啊。阿 Barry 啊，點解你咁有興趣去啲咁溜楞嘅地方咧嚇？因為點講咧，我覺得作為呢個嘅自由行嘅人啦，或者背囊黨嘅人啦，我有個背囊黨我有個睇法嘅。我自己亂噏嘅啫。我有個睇法嘅。我有個點樣特別嘅睇法，我永遠都覺得咧，仲未乜點開發或者仲係開發之中嘅國家咧，我就要快啲去啦。因為咧遲啲去嘅話咧，個面貌冇咗，同埋價錢會貴啊。反而發展咗咧就慢慢嚟都未遲。你覺得面貌冇咗重要啲定係貴重要啲？咁啊，兩者都咁重要啦，咁梗係我覺得。OK， 咁啊，今日咧我哋講一笪地方就係西班牙啦，咁啊。唔溜楞㗎。唔溜啦，不過你都去得幾？你去得幾溜楞啦？少少啦，少少。係啦，阿何不如嗱，你講起西班牙啦，你會諗起乜嘢咧嚇？我諗得好簡單嘅嗱，我冇去過西班牙，不過有啲咩咧？鬥牛揈塊紅布嗰咁嘅景象啦，我哋細個有時睇下電視都見到啲西片啦。咁啊，Barry 嗱，我想問下你啊，點解嗱咁多歐洲，我都知你去過其他歐洲嘅地方啦嚇，咁點解你今次咁有興趣去呢個西班牙咧？其實咧就去西班牙咧都係即係機緣巧合啦，咁嗰啲我就唔講啦，或者講下西班牙咧，除咗鬥牛啊或者跳舞嘅法林明高啊等等咧之外咧，有啲咩即係令到大家即係有吸引嘅啦嘛。咁據我所知啊，資料我就可能有啲錯啊。咁如果你中意世界文化遺產嘅朋友咧，咁你要留意啦，世界文化遺產嘅數量之多咧，如果我冇記錯啊，西班牙應該係排第2位嘅。全世界第2位啊，數量。如果唔係第2都係頭幾位㗎啦。check 過㗎 Barry。我係之前 check 過，不過咧而家已經有少少記憶模糊啦。總之頭幾位啦。頭幾位啦。聽眾係有錯嘅就更正翻小弟。更正㗎啦，喂，點更正阿欣？好有方法。ICQ 又嚟俾我哋3080470。我而家咁，我講啦，咩啲保險就頭10位一定唔會錯㗎啦。明白啊，咁冇人會鬧你啦。咁啊，另外咧都可以講咧，咁除咗呢啲之外咧，咁仲有一個特別嘅地方就係咧，西班牙呢個地方喺南歐咧，我哋叫佢做咧伊比利半島啦，譯過嚟咧，大概個音係咁啦嚇。咁咧就呢個地方咧，其實喺中世紀以嚟咧，曾經俾伊斯蘭嘅勢力咧統治過咧，即係數百年嘅。最後咧再俾咧基督王朝咧將佢咧重新修復翻。咁啊呢個地方所以咧就係咧可以話咧基督文明咧同埋伊斯蘭文明咧撞擊之地。咁另一方面咧，如果對建築啊繪畫有興趣嘅朋友咧，你都知道咧呢度有個好出名嘅建築大師係巴塞羅那嘅，就係高迪啊。咁另外畢加索咧，亦都係咧呢個西班牙咧曾經即係活動過嘅等等呢啲原因啦。咁我諗就係我去嘅原因啦。你自己本身係好中意睇即係一啲歷史嘅，譬如文化遺產啊，或者係啲古蹟啊，你自己係咪本身都即係好有興趣嘅咧？係啦，咁其實咧事緣就係呢個同我大學嘅 major 有關。呢個 major 咧係讀 history 嘅。咁所以咧我嘅旅遊咧咁。同有啲人歷史專家，咁你唔好咁講，識少少啦。咁所以我嘅旅遊咧，有咩問你哋啊？唔好咁講。咁我旅遊咧，我係有時同啲會友朋友分享咧，好多人會用個觀感咧去睇呢個嘅即係景點或者城啦，即係個風景靚唔靚？我唔係唔睇，不過咧我會更重視咧就係咧風景或者建築物，甚至好平凡嘅背後咧有冇一段咧故事咯。咁呢個就係即係我自己個人嘅興趣咯。呢個牽涉到另外一個問題啦。有啲人會問雖然我都話掂係，不如即係去旅行去得自由啲，咁不如我就即係跟團去咁啦。咁
跟團有個即係優點咧，就係即係會有導遊解釋俾你聽你頭先所講一啲歷史故事咧。但係對於自助旅遊者嚟講，唔會有個人解釋俾你聽噶嘛。咁你去之前其實你有冇做咗功課嘅咧？其實喺漫遊會賣廣告啊，我都講咗幾次講座啊，有聽過講座嘅朋友都應該知道咧。我其中一個特色嘅就係咧，我喺講座之前第一 part 咧，我一定介紹一樣嘢叫做參考書目，就好似你大專咧寫論文咁嘅。因為我會覺得咧，要讀晒嗰沓嘢，先好去啦。係啦，咁因為我覺得點樣咧？如果個行程係人哋設計俾你，同埋人哋講俾你聽嘅話咧，你係好快就唔記得咗。係，咁同埋咧，導遊講嘅嘢咧，書本入邊只會比佢更加詳細嘅啫。啱。咁呢個就係咧，即係我個人咧就覺得我唔中意俾人安排咗，同埋咧甚至咧導遊噏得出嘅嘢咧，我都噏得出，甚至可以俾佢更加多。如果我睇多幾本書的話，咁啊係。咁我就中意咧就為咗叫做好似 Discovery 嗰個系列咁樣，叫做知性之旅啦，其中一樣。就咁樣咯。OK， 咁所以即係大家如果有興趣，好似阿 Barry 咁樣睇啲歷史文化遺產，就唔該大家爬下書先。因為我都覺得如果你唔睇書，其實去到嗰個感受就唔會即係冇乜感受咯，會大家會覺得係啦。咁好啦 Barry， 你熱辣辣就夏天走去呢個西班牙，哇！大佬你幾熱咧？其實喂，你係啦。嗱，我去咧就其實就啱啱嘅暑假啦，咁我就即係7月大概唔知20號定21啦，冇所謂啦。去到8月3號到翻嚟，咁 total 咧我就其實就去咗15日，不過扣翻個行程之後咧，咁查實喺西班牙真係逗留嘅時間咧就得13日嘅啫。咁但係我上網睇翻咧，其實咧由於我哋香港真係好慘，唔似得咧喺外國。我曾經試過有一次喺呢個緬甸旅行咧，撞過一個英國嚟嘅朋友咧，佢同我講佢嘅假期係 only 21日，我想斬死佢。都係得21日啫。係啦，咁樣依唔夠。所以咧，我就覺得咧，調翻轉頭，我有時同啲會友啲朋友講翻咧，唉，我去西班牙得個13日，跟住佢同我講，我連埋坐機得個9日咋。咁我覺得我都好幸福啦。係啊，哇！你梗係啦，你做咩工㗎？OK， 咁你你可能你因為工作關係啦，咁你要選擇嗰段時間去，大家都學過啦，你做咩？係啦，估一估啊。係啦，咁就你就去咗13日，但係嗰時都幾熱㗎喎，係咪？係啊。咁或者我都唔知朋友去過即係未去過啦，咁都當半介紹半咩咁啦。我都簡單咧，即係花少少時間咧解釋下我嘅行程先。好。咁以個歐洲嘅標準嚟講咧，其實西班牙咧係一個即係非常之大嘅國家啊。咁對唔住數據，我當然背唔到啦。咁應該又係咧係歐洲係頭嗰至少都應該係3位定係5位嘅國家啦。咁如果講翻個 size 咧，大概嚟講西班牙 size 其實咧同法國相若，甚至可能仲大過。咁各位要查一查啊，即係相若嘅。咁其實老實講咧，我去完之後發覺咧，你冇翻1個月咧，至少咧都應該都係玩得唔夠細緻啦。咁我可以點做咧？就同大部分嘅朋友一樣，將西班牙咧分做3大區域去玩。第一就喺中部嘅，以首都馬德里為主嘅，我稱佢為咧大馬德里及其周邊啊。咁除咗首都係咪你作嘅先？大馬德里區有呢個概念嘅。咁附近咧仲有咧，咁除咗首都嘅馬德里之外咧，我都會去埋2個古城啦。咁可能啲朋友聽過，一個就係位於馬德里以南嘅托雷多。OK， 另外一個咧就係北方嘅叫薩哥維亞呢個地方咧，個羅馬水道橋咧係好正㗎。咁另外咧就會去東面，大家好出名嘅就係咧嗰個地區，我哋叫佢做加泰羅尼亞地區。咁其實佢嘅首府咧就係咧好出名嘅巴塞羅那。咁嗰度啦。咁除咗巴塞羅那之外咧，我都去附近嘅2個城鎮，一個叫蒙錫，我哋譯佢做蒙錫那。咁嗰度咧有啲岩山，就係咧呢個嘅，亦都上面有中古時期嘅修道院，咁可以 day trip 喺呢個嘅巴塞羅那即係來回嘅。咁另外巴塞羅那南部有一個地方咧，大家唔好陌生啲名啊。啱啱呢一季咧就應該由2月升上嚟嘅對唔住啊，係西月升上西甲嘅塔拉哥納啦。唔知下一屆咧會唔會落翻去啊？呢個地方咧就係咧西班牙甲組聯賽。係啦，西甲聯賽你唔識啊？估唔到台都無啦啦。西月西甲。係啦，唔好意思啊。咁就喺塔拉哥納，咁呢個地方咧亦都有啲羅馬嘅遺址啦。但係咧成個西班牙，反而我覺得朋友一般一啲朋友咧就係去首都馬德里啊，同埋巴塞羅那啦。反而相對嚟講，即係個受歡迎程度係香港人嚟講咧，南部嘅呢個嘅安達路西亞地方咧，似乎大家比較忽略。但係我其實喺成個西班牙咧，我最中意嘅，因為呢個地方咧同咧北非嘅摩洛哥咧，只係咧即係隔咧唔夠1公里嘅，即係嗰個海域嘅面積啊。喺呢個地方咧，係完全可以睇到回教文化同埋基督教文化咧互相撞擊之間嘅
嘢嘅，嗰啲嘅建築啊，咁好多咧即係值得睇嘅嘢。咁所以咧，我嘅行程就主要就包括咗呢3笪即係嘅位置。咁有關情況咧，我已經係講過㗎。之前啊環遊會，如果你錯過咗，睇下下次有冇機會啦。下次先啦。你再講，我同你話講過。OK。咁但係你頭先咧喺未開節目之前啦，你都同我講過話，其實都即係都頗辛苦，因為今次個 trip 其實都40都朝日頭可能去到差唔多40幾46度係嘛？嚇咁點搞咧咁鬼熱？其實咧都要同朋友講一講啦。如果你有興趣去西班牙嘅話咧，我經驗啊，好似啲人食完煙之後有肺癌，同你講一樣，千祈唔好夏天去。咁點解我咁講咧？因為咧唔好俾唔知咩 Yahoo 啊定係咩嗰啲網上查嚟嗰啲天氣報告咧，即係我覺得係完全誤導啊！寫到咧最高唔知30幾定30零或者最低咪20幾啦。但係咧，其實咧佢有室外嘅，周圍有室外嘅溫度計西班牙。咁我去咗咁多日咧，total 13日咧嚇。如果喺中午嗰段時間嗰幾個鐘咧，係未試過低得過4字頭嘅。咁通常咧，我最熱嗰日咧試過啦，我都唔知嗰日最熱啦。咁就係去到一個地方叫 Granada 咧，喺安達魯西亞南邊嘅地方咧，一間華人嘅餐館入邊咧，個老細話俾佢聽，勁！今日係我嚟嘅西班牙咁多年咧最熱嘅一次啊，係日頭咧係46度。好彩啊！咁啊46度我熱都係最熱嘅。咁所以咧就大家如果要去嘅話，就要小心啊！即係要面臨呢個考驗。咁我哋咧開始證明一樣嘢，就係網上面啲嘢，大家都要 scan 過睇邊啲真邊啲假先信咯。好似 Barry 咁啊，日日睇可能，即係我哋去自助旅遊，啲人都會有個慣性，就係去之前都會 check 下啲天氣係點樣。加翻10度啊，或者7、8度都差唔多。或者揾一啲比較有信譽嘅。係啦，或者嚟我哋信力嘅網站。或者嚟國際馬佢會聽下講座，可能你經驗就真實啲。仲有喎，唔好淨係信晒 Yahoo 啊，日日都係嗰個度數喎，發覺好似天氣。好似係啊，唔知係咪啊？大家查一查啲朋友。OK，真係。係咁，你咁熱，其實你出街都幾係嘢嘅喎，係咪？即係40幾度。係啊，咁我可以講翻溫度大概嘅情況點咧？通常咧就朝頭早咧就20度鬆啲，咁你就會睇住一路升到11、2點咧就開始咧上3字，過咗1點鐘之後咧就開始咧上4字。啲溫差都幾大。咁其實夜晚咧係20零度鬆啲啦，咁個情況。咁你出嚟咧，仲有一個問題咧，西班牙嘅旱季咧就係夏天嚟嘅。咁我去咗13日咧，係啦，我去咗13日咧，其中有我唔記得11日定係12日咧，唔好話呢個嘅熱啦，係一滴雲我都未見過啦。我臨走之前嗰2日開始有啲白色嘢喺個天空度飄下啦。喂，咁咪好呢個矛盾啦。其實我哋即係見到咁好天，大家都會好高興啦。即係去旅行梗係唔中意落雨㗎啦，係咪先？冇錯啦。但係熱到咁樣咧，就真係我唔知我唔知係 Barry， 即係你日日咁出街咧，你成身汗好熱㗎真係。都有個經驗都可以講翻一咧就當然熱到飛起啦。咁另外咧有一單嘢咧，頭先開咪前都唔記得同你哋講，我覺得好有趣嘅，就係咧關於咧原來西班牙咧個飲水嘅問題。雖然佢屬於西歐國家咧，但係一般嘅書就講嗰啲水喉水唔飲得嘅。但係當地有餐館人話我飲，就話俾我聽飲得。咁我梗係信唔飲得多過飲得啦，穩陣起見啊！咁好啦，咁大概咧個耗水量係點嘅出嚟咧咁平均每日咧，你至少要準備一支2公升嘅水，最低限度。2公升。好啦，咁通常咧西班牙賣嘅水會點咧大家如果有去嘅話，夏天又要小心啦咁一般咧，你如果去士多入邊買咧，你會買到1歐羅或者1.2歐羅買到支噶啦。2公升嘅時候你講係1.5公升。1.5公升。咁如果係啦，咁如果你係去開咧呢個旅遊區嘅話咧，平均就賣緊1.5半至到2蚊。不過我試過最貴嗰次咧，我就去到咧馬德里嘅一個公園叫域多盧公園市區入邊咁嗰日我就好口渴，咁咧我就去到公園之後咧，頂唔順，冇晒水啦，要買啦。咁於是我要買水，就問嗰人幾錢，佢就指住細支嗰支咧就1.5歐羅，好似唔知係500毫升嘅啫。再指住嗰支1.5公升咧就係咧2.5歐羅。根本咧咁樣嚟到拖我咧，我就唔應該買噶啦。但係咧再望下方圓咧，好似10里都係。冇錯，呢一間咁嘅即係小食亭啦咁都死死地氣啦，我就買咗西班牙咧最貴嘅一支水就係25蚊港紙咧1.5公升。哇！咁所以咧就去嘅朋友咧呢樣嘢你要小心，因為你嘅耗水量每日咧1.5係絕對唔夠飲嘅。不過有個 tips 咧，
我發覺你去超市買咧，你可以平到咧大概5毫子歐羅咧，可以買到2公升嘅。哦，入定啲貨大家去超級市場。不過最衰咧，西班牙超級市場咧唔似香港啊，唔係話梗有一間喺左近㗎，係都揾餐懵你先揾到㗎，就咁樣啦。揾超級市場都係一個技巧嚟嘅。係冇錯啦。我知嗰時就都有一個好高技巧嚟㗎，你知唔知佢講話技巧咧係點樣揾？點樣㗎？點樣㗎？係睇咧啲人咧稱住啲超市啲袋嚟自邊一個方向，追查翻嗰個來源。係啊，咁樣就知道間超市係。係或者嗱，你唔識講到嘅，指住，不過有一個袋咁。指住個袋。不過我真係唔知點解，好似西班牙俾我印象入邊嗰啲超級市場咧個密集度真係。好似啊，真係低咗少少啊，真係。係咪？有時都幾難揾。咁當嗰啲環境你又學到咧，即係唔係叫飢寒交，點解熱加埋呢個嘅殼嘅膠壁嗰時咧都焗住㗎啦，俾人咧都要買嘅。係冇辦法。咁你講到咁熱啦，咁你夜晚住嗰度點搞咧？係啦，咁你今次好似有啲特別喎。嗱，你阿 Barry 就同我講話，其實佢不嬲嘅習慣都唔會 book 定㗎，但係偏偏今次嘅 book 定喎，有啲原因㗎，係咪咧？係啦，咁因為咧我就好貪心啊，我得13日喺西班牙咧。咁我又想玩多啲地方，咁咧為咗唔可以任何差池咧去，即係再揾酒店嘥時間啊，或者又醒啦，就唯有盡量查旅遊書同埋網上邊即係嗰啲朋友嘅介紹啦，咁就基本上係預先我 book 晒所有嘅酒店啦。不過咧，大家如果要預約西班牙酒店又要小心喎。點解咧？因為咧你預約嘅話咧，第一如果我哋通常背囊友啊，咁我哋梗係住啲 cheap 啲嘅啦嚇，但係 cheap 咧你都冇有好 cheap 喎，都講緊40至到50歐羅咧。一晚雙人房，不過有獨立廁所嘅，咁即係平均都講緊200到200幾蚊港紙，即係一個人一晚嘅啦。標準間係標準間咧叫做1星級啦，或者甚至冇星啦。咁咧就其實我 book 咧都有段古仔嘅，咁就係咧，如果佢有網即係有電郵嘅話 send 電郵去，不過咧我發覺咧個回應率咧都係一半一半或者一半多啲。點解咧？因為咧睇唔明你啲英文，應該咧好多係唔識英文嘅。咁結果我就可能有啲朋友就唔同我有個優勢，就我有個同事咧，佢老婆咧就係即係西人嚟嘅，除咗識英文之外咧母語啦，佢識埋西班牙文。於是咧就去之前咧叫佢咧幫我打晒電話咧嚇，我聯絡唔到你幫我打電話，就咁樣咯。哇！如果你冇呢個 friend，你咪企嗰度。咁我哋西班牙，你介紹我識。咁你會唔會選擇唔去咧？咁又唔會嘅，咁啊去到先算咯，咁就唯有。咁我不嬲都係去到先算多。係啦，你嘅習慣。今次有個咁嘅優勢，先至咧可以預先 book 晒所有嘅，即係咁樣解咯。咁你住頭先講都唔平啦，可能喺歐洲其實即係歐洲嘅正常水平就已經係啦。OK 嘅。但係同埋屬於平嘅應該。屬於平啲啊，大哥。但係你住嘅西歐嚟講啊。住嘅係你覺得點咧？住嘅地方嗱，你因為你每日都去啲唔同嘅地方啦嚇。係啦。咁你覺得最好同最差其實嗰個相差有幾遠？係啦。其實我住嘅酒店咧，如果我講翻價錢嚟講咧，我住得最貴嘅咧就喺巴塞羅那，咁咧嗰個價錢就要加埋個稅㗎，咁就57點幾歐羅，即係雙人房，其實已經講緊即係接近一個人300蚊港紙啦。咁雖然係最貴，但係咧就唔係最好啊。但係個問題就話咧，以巴塞羅那嚟講，佢應該係成個西班牙嘅房租啦，都係數一數二。係因為大家都最認識嘅地方。即使住到咁嘅價錢都好啦。咁嗰條街係咩街咧？我應該咁講啦，就好似你去緊深水埗或者砵蘭街或者咩上海街某啲嘅即係不良嘅場所咁。到咗夜晚咧，會有好多女士咧，即係風情萬種企喺度啊。咁我盡量就梗係避免佢哋眼神接觸啦。一陣以為我係客嘅話，掹埋一邊再掠我水，我咪真係好大鑊。咁貴㗎啦，大佬酒店。咁啊，呢樣嘢咧就大家要小心。有時你住廉價咧，嗰啲區咧，我用香港觀念嚟講，即係好似你住緊係重慶大廈或者咩先施大廈嗰隻㗎啦。咁至於最平咧，就反而有趣嘅就係咧，我係點講咧？我唔係 book 嘅，其實咧我就係喺馬德里咧就 book 咗一間 pension。咁原來去到先發覺嗰個大廈咧，個個都係 owner 嚟㗎啦，即係個個都有自己嘅嘅 pension 啦。咁我諗住係幫襯 A，點知我撳咗pension B，咁咧撳咗隔離個鐘。係啦，咁啊有趣啦，有個男人出咗嚟就話唔係，但係咧原來咧呢個男人喺西班牙我遇到嘅 pension 入邊咧英文都係數一數二㗎，都有半桶水，半桶水真係半桶水。啱啱聽得明咁啦。即係佢又明我講乜，我又明佢講乜，講多兩句就明㗎。於是佢同我講咧，你嗰間好貴喎，咩成？我話咧唔得喎。我打晒電話嚟 book 俾埋信用卡唔掂，我去咗嗰間先。咁於是我去我嗰間住咧，就如果我冇記錯，好似唔知40幾蚊歐羅一晚啊，大劑。頭先講個熱嗰個問題啦。原來嗰度係雙人房標準房啦，但係冇冷氣，而係有一把吊扇咧。咁
我誇張啲講咧，可能都有即係超過20年嘅歷史啊！嗰轉嘅速度咧，好正㗎，比烏龜快少少啦，行路啦。咁啊，夜晚咧同冇風係冇分別。咁仲有，因為係位於市中心嘅關係咧，我估啊，可能污染啊或者噪音嘅關係咧，原來露台嗰個嘅窗簾咧，可以用一個叫做類似鐵閘嘅密封式嘅。咁夜晚咧就變咗咧，就非常之熱啦。咁所以奉勸各位朋友咧，如果你去西班牙咧，就要小心喎，千祈咧唔好為咗慳錢啊，就住一啲咧冇冷氣嘅地方。咁夏天真係要冷氣，因為我發覺室內嘅溫度咧，我估計咋應該都20度蚊，接近30度，因為係好翳焗。就算你話想佢涼翻咧，都要係半夜等啲熱氣散咗之後咧，先至可以去到20度鬆啲嘅。可能到2、3點嗰啲時間係啦，啲啦。咁多啦，佢翳到開始瞓得着啦。係啦。咁啊，古仔講翻轉頭少少啦。咁試完咁嘅情況咧，我哋第二日卒之就決定咧搬去對面嗰間做25啦，同嗰人講我哋都係唔住啦，我哋離開馬德里。其實我哋只係離開馬德里嗰間嘢啫，就移居咗對面嗰度啦。講嘅咁講。係啦。咁啊，點樣抵咧？就38蚊歐羅係我住得最平嘅。咁而係有冷氣嘅，而且衛生情況都唔錯。咁所以各位就諗一諗，你去嘅話咧就 book 房嘅話有辣有唔辣啊，book 唔 book 定啦？book 咗你又。即係一嚟講信用啦，二嚟有啲地方要求留信用卡嘅話咧，你唔通俾人過數咩？咁焗住都要整翻晚㗎，即係咁嘅情況咯。咁但係咪30幾蚊其實係最正嗰間咧？最正就唔會係嗰間最正。咁最正咧，我就記得咧，我就根據 Lonely Planet 嘅入邊咧，去咗間哥多巴，即係 Cordoba 或者譯做哥多華嘅地方喺安達路西亞嗰度啦。咁其實咧就有一間，我只係住咗1晚嘅啫。咁嗰間嘢咧就係。嗰度最出名咩咧？呢個城市咧就係一個好出名嘅清真寺。咁佢其實前身係清真寺，喺基督教年代咧，又喺個基礎上面改咗做基督教嘅，即係嗰種咁嘅色彩嘅嘢啦。咁附近嘅民居咧都有呢種混合。於是我住呢間嘢咧，其實就係一種咁嘅民居改建嘅酒店。咁我反而覺得咧，我價錢真係唔記得，好似50咁上下，都係咁上下啦。但反而我係印象最深刻，即係有啲摩爾式回教嗰隻啊，嗰啲窗咧，即係有啲馬蹄鐵咁啊，即係都唔錯啊，即係嗰個啊，即係有啲特色嘅一啲係啦，即係 cheap cheap 地，即係當地標準嚟講啦，而有咁嘅住法咧，我覺得都唔錯。都值啊，即係你起碼係啦，留翻原係啦，OK，呢個真係。不過咧，頭先阿 Barry 即係未開麥之前咧，佢都講話其實你頭先形容嗰間咧，即係唔知鐵閘乜鬼嘢嗰間。你好慘喎，嗰晚瞓覺係咪咧？其實咧講開住咧，咁就希望有啲時間我哋再講下。有2樣啊，即係其實有2個經歷，覺得好有趣。突然間醒起啊！咁第一個經歷就係我去一個地方，就係頭先講嘅塔拉哥納啊，即係呢句啱啱就嚟降，唔知下年降唔降班嘅球隊啊嘅地方啊。又講足球，大家留意下。留意下，下次睇波時留意下。咁咧就。我就 book 咗間酒店，咁嗰日咧我到咗之後咧嗰晚啊，其實就中間仲有啲轉折，我唔講啦。咁到咗之後咧好夜㗎啦，咁就入住，咁結果入住咗之後，我記得好似係50蚊歐羅到啦呢間嘢啦，咁係聲稱係1星級啊，即係都叫有星啊，咁其實都 OK 嘅，有個大堂有啲嘢醒啦，咁所以住，我同我 partner 咧去到咧開咗個房門之後咧，發嗰啲熱氣蒸出嚟，再望一望，居然係冇風扇冇冷氣。於是我個 friend 咧就冇錯啦，焗桑拿嗌晒啦，嘈晒。咁於是我哋2個咧就落去下邊咧櫃台度交涉啦。咁咁啱我哋櫃台嗰度見到咧，原來個大堂都係冇冷氣嘅，不過有2把坐地扇啊，即係長嗰隻啊，一把就冇用。於是我哋就指住嗰把啦。咁我唔明點解咧，嗰位嘅即係個 staff 定 owner 啦，好犀利啊！手指指。居然咧佢可以咁講，我就指住呢把。即係問佢 OK， 咁佢就話咧 Booken， 哇咁深嘅英文佢都識講，我已經好驚訝嚇。跟住咧我再指一指另外一把吹住佢，佢就指住佢自己我嘅，然後就佢就唔好講我嘅，佢就苦笑，然後講 very hot。咁於是我哋2個就唯有咧，當咁啊，係啦，都要冇計啦，翻去係啦，咁冇話要翻上去啦。我哋唯有翻去自己間房度，咁點算咧？咁我 partner 咧，佢其實跟我係佢導遊嚟嘅，咁佢都唔用乜啲腦啦。佢冇埋怨你啊？喂，冇錯，咁於是我心諗，不如咁啦，即係我做好人啦，咁咯。我見到咧西班牙嗰啲酒店有啲露台仔噶嘛，咁我之前你講個露台仔咧僅容1人，我話 OK 啦，今晚不如咁啦。
露台多數都風涼水冷嘅夜晚，攞埋張床單墊嗰個露台瞓啦，我就瞓房入邊啦嚇，我不入地獄咧，即係邊個入啦嚇？點知我 friend 就講翻轉頭啦，你唔係啊嘛？我俾咗250蚊港紙，你叫我瞓地下？哎呦！咁佢堅持瞓喺裏邊啦。咁佢唯有點瞓入邊咧？咁當時咧我哋就即係雖然大家都係男人啊，但係咧都要咧肉白相見，我見佢，佢見唔到我，因為佢哋全裸喺度瞓覺，仲要潑線嘅夜晚，真係好熱啊！咁我點做咧？我就唯有咧就，反而我覺得咧，我去咗呢個最正嘅位啊，就係咧，我去咗露台，我初都只係可以僅如內褲啊，因為咧都係好熱。不過到咗半夜咧，我都開始咧將嗰張即係嗰個牀冚啊，即係冚少少個身體啦。咁我發覺咧，原來咧咁樣瞓露台咧係舒服過瞓床，因為成晚我就咧係不停俾我同伴咧嗰啲轉嗰啲聲啊，係啦就嘈醒我，所以係各位啦，夏天去咧又係嗰句唔好淨係掛住慳錢，一定要有冷氣，寧願退房。如果唔係咧，第二日咧你冇精神玩噶啦，因為第二日你要再一次面對40幾度嘅高溫啊嘛，陰公。咁我想問咧，第二朝你起身嘅時候咧，咁你個朋友有咩形容，有咩 comment 咁冇嘢，佢就話咧，今晚一定要有冷氣。咁好彩，我哋今晚咧就你真係有冷氣啦。係嘛？係啦。咁佢冇埋怨你嘛？咁啊，我哋都去咗好幾次旅行噶啦。咁其實我哋去咗4-5次一齊，咁都大概都知道大家 style。其實我由於遷就佢咯，已經盡量將個標準調高咗少少啦。佢由於要遷就我哋，就將個標準調低咗少少啦。幾好。所以暫時咧小嗌叫就要得，大嘅咧就其實就冇嘅。小就有啦，拗叫。係喎，Barry 通常都係即係似我哋啊，慳錢有。但係我喺個會度成日啲人話我貴嘅，成日都話。哎呀！我哋又有好多。唔係，跟住歐洲嘅標準就唔同啦。到去到歐洲嗰時，即係可能你400-500蚊，其實都係普通嘅一啲400-500蚊歐羅。係都已經有呢啲即係唔可以將個價錢變翻人民幣喺嗰度，喺嗰度咁嘅價錢大陸住唔知幾多升級啦已經。係啊，但係你頭先講嗰個已經係有一粒噶咯喎，係咪啊？邊度啊？你頭先話嗰間其實佢係唔係污糟，但我就唔明。我亦都懷疑會唔會就係今年反常咧？我有懷疑，即係可能都熱，但係今年熱得特別緊要咧，因為咧冇理由有好幾間都係冇冷氣，我懷疑係不嬲係冇。而家近年可能地球個變暖嘅問題咧，可能開始咧就有啲影響咁樣咯。即係我懷疑啊，呢個係。不過歐洲嘅地方通常好多地方都唔會有，即係好少唔興冷氣。其實舊年我去東歐嗰邊咧，係我發覺佢哋根本就冇冷氣呢個概念。係啦。但係西班牙真係唔掂。係啊，太熱，可能真係近非洲啊嘛，話晒都。咁啊係。OK。好，咁啊，不如我哋休息一陣，翻嚟繼續講啊。好啊。好休息翻嚟咧，繼續我哋國際自由行呢個西班牙自助遊嘅下半部分啦。咁啊 ，Barry，頭先講過你啲慘痛嘅瞓覺經歷之後，好慘。咁咧就不如講下啲更加慘痛嘅嘢好唔好啊？咁我諗去西班牙，大家即係都有個即係憂慮啦嚇，即係好似正如你頭先所講，其實你 book 地方啊，可能即係即係英文都搞唔掂嘅嚇。係啦。咁好啦，咁你好彩有個朋友幫你 book 啦嚇。咁但係你去到當地，其實即係語言嘅問題係咪都頗大嘅問題？當然非常之大啦，因為咧個西班牙話咧，我係一句都唔識㗎啫。咁學完之後都識呢兩個。講兩句嚟聽下。咁譬如我識得，我至少識得講第一句説話就係呢個 Hola 啦，真係識得啊。點解啊 ？Hola 即係 hello 啦，即係 Hola 啦。咁最後邊咧仲有一個咧就係咧 Gracias 即係 thank you 啦。咁啊，拉尾咧我仲發現咗多樣嘢，我拉尾會識嘅。原來咧咧就係成日玩 Uno 咧，我懷疑係咪讀錯啦？係讀 Uno。原來西班牙咧買一張飛就 Uno，咁跟住買第二張飛咧就兩張，就好似咋，因為我都係模仿就叫 Dos 咁上下啦。可能噏錯咗啊。咁啊，跟住咧我就以後買飛咧，我慢慢掌握咗之後咧就點咧 ？Dos 地名 Dos Gracias 搞掂。第一句係 Hola 地名 Dos Gracias 搞掂，俾錢啦咁樣，全部都係單字砌埋。係啦。跟住仲有一日，我唔知點解佢係講得好似好順口。我第一次講時，我 friend 話：咦，點解你識講嘅？
我話我都買咗第幾次飛啦，你次次企喺隔離，你梗係唔識講。哦，但係呢個次次都係你出手嘅。因為我都話咗佢要夠佢跟團嘅，跟我一人團啊。所以你變咗呢個導遊啦。要夠勇敢。OK，咁啊嗱，即係你買飛咁啦，但你買飛可以用啲咁簡單 simple 嘅一啲即係好多支砌埋。喂，大佬你如果去食嘢咁或者揾地方，其實點搞咧嚇？咁講開咧，都有一個即係幾慘嘅經歷。咁同埋呢個經歷咧，一陣我話俾大家聽咧，就唔係我個人㗎，其實可能都幾普遍啊。咁話説咧，就係咧，我喺塔拉哥納咧就係玩完咗，住咗一晚就玩完啦。咁第二日咧，下晝嘅時分接近黃昏，我諗住咧就翻去巴塞羅那，然後利用埋僅餘嘅陽光咧就玩到佢10點先日落啊嘛，咁啊正晒呢個時間趕又要貪心，係好似啊，係啦。咁原來咧西班牙嘅火車咧就都有即係幾隻級數咁啊，我就唔講咁細緻啦嚇。咁一般性嚟講，咁短距離咧，譬如塔拉哥納去巴塞羅那講緊大概個半鐘度咧，佢有一隻車叫做 Regional Express，咁我哋譯翻過嚟可能叫區域快車，但其實即係咧大陸嗰啲普客。已經叫快車喎，大佬。Express。不過我講得誇張咗少少，或者叫直快啦，大陸咁樣會公允啲。咁咧就買咗飛啦，咁咧就去到個站台。咁塔拉哥納咧唔係一個大站啊，咁都有少少嘅混亂啊當時啊，咁我就買4點鐘嘅車。於是喺我個方向3點55分到嚟咗架車。咁我梗係亦都唔知佢早定遲，你知有時話就話西歐國家其實相對去英國、法國佢比較落後啊嘛，西班牙。咁你驚領嘢啦，即係啊。咁於是咧就順利就噏個名，Barcelona 就類似咁啦。嗰個人就係咁擰頭啦嚇。即係總之我就係 no， 我其實唔識講，我就知道 C。佢唔好講 C 即係唔係啦，C 即係 yes 啊嘛，係嘛？哦，C 即係 yes 啊嘛，咁啊唔好講。咁啊於是咧就唔上車啦，於是就再等啦。咁啊事隔幾分鐘之後咧，無端端有一個宣佈嚟啦，就係咧隔離個月台咧就有架車嚟緊。宣佈係。你哋識聽咩？個西班牙文冇就係西班牙文咯。嗰個最後有個字好似係巴塞羅那。即係淨識聽嗰個咧，仲要好似嘅，仲要好似咁咧。今次我就點解嚟嘅？就係咧，我哋叫諸事問啊，問少一劑就出事啊，真係啊！咁我都有問嘅，其實我於是問我 partner， 喂，係咪頭先聽唔到宣佈係咪巴塞羅那係咪啊？佢又同我答好似係，哇好似係啊！喂架車就好似就嚟開啦，不如上咗車先講啦。咁於是咧我哋就即係誤打誤撞咧就上咗車。咁如是者咧，仲要架車好舒服，哇！俾我哋嚟嗰陣時舒服好多，皮凳啊，雙人位咁正嘅，又容易揾到位啲咁正啊，應該好多人噶嘛。咁啊，於是咧就大家閉目養神啊，玩得咁攰啊，琴晚又咁熱啊，瞓咗間房啊。咁啊，如是者大概半個零鐘頭之後咧，稽查員嚟咗啦。咁啊，稽查員咧其實都係唔識講英文嘅。跟住咧，不過咧佢就識得講一句英文，拿咗張飛睇，佢識講 No。This train is to Valencia。咁我想 Valencia 係咩嚟？好彩我睇西甲嘅華倫西亞。咦，華倫西亞咪喺塔拉哥納嘅西南邊，而咧巴塞羅那喺東北面。咁我咪行咗相反嘅方向，大劑啦呢鋪。咁啊，於是點算咧？好彩你睇足球。係啊，好彩我睇足球，如果唔係連個名我都唔知。好彩睇足球啊！咁似個華倫西亞，即係都勁嘢嚟噶嘛，西甲入邊。咁於是咧。就點算咧？咁啊個稽查員咧原來咧下一句佢就冇英文啦，佢就攞隻左手指佢左方面就噓一聲，跟住就用隻右手就指翻右手，又噓一聲，我明啦，即係話下個站你搭翻相反方向啦。咁喺呢個時候我先至恍然大悟咧，頭先我傻仔咗，點解咧？因為搭班車係4點零鐘咧，個太陽有方位嘅。其實塔拉哥納好易認嘅，因為塔拉哥納咧面向住地中海，咁地中海佢嘅東南邊。咁我要去嘅方向係東北邊，咁當時咧我居然咧唔識得睇太陽嘅方位咧而選擇上車，咁我就覺得仲要戇居居咧問咗個根本佢係問開我嘅人，真係問佢咧係咪去巴塞羅那啦，咁就知道衰咗啦，咁啊於是咧大概喺50分鐘之後，我哋喺一個我都唔記得咩站啦，就落咗車，咁於是咧我就睇 timetable 同埋大家用有限嘅英文就問人哋，總之就有限嘅溝通啦，大概都知道下一班車都係1個鐘頭到之後嚟啦，咁於是咧諗住搭下一班相反方向嘅車翻轉頭啦，點知嚟咗第一班，佢話 no，this is 唔知乜乜 express 講得即係啲英文好一快啦，咁我明啦，嗰班即係特快，我呢班咧直快嚟嘅，即係你唔好話 next 啦咁樣，再嚟多架又係同樣嘅答案，於是咧我架車應該係4點鐘出發。
5點半到巴塞羅那，結果咧我係夜晚7點鐘係我錯咗嗰個站度咧開始上到車啦，開始上到車，記住開始上到車。好啦，咁啊大劑啦，去嗰架快車50分鐘，然後翻轉頭咧係 double 咧係個半鐘都唔止咧，先翻我原本嗰站嗰50分鐘。我都算好彩，我上咗車，僅餘2個位又俾我揾到喎。沿途暫停咧，就已經個個都要企㗎啦。咁其實咧有一段故咧就係頭先我講開啦。點我話呢個搭錯車個案咧，我都安慰自己，唔係淨係我蠢啊，其實咧係好普遍嘅喺西班牙嚟講，遊客原來好多有。咁點解咧？如果我坐咗唔夠10分鐘咧，稽查員又嚟查啦，就問我，咦點解 Tarragona 啦？佢就講個地名，佢講唔到英文，我於是就做嗰個手勢，左手邊鼠，跟住擰一擰頭，右手咧又鼠一聲，佢就明啦，佢OK 啦。與此同時咧查到下一位啦，一位咧金毛嘅即係外籍人士啊，講流利英文，我估係可能英國或者嗰啲遊客啦嚇。於是咧就又噏咗個地名唔知咩啦。好啦，原來咧嗰個稽查員咧做翻頭先第一個稽查員一模一樣嘅手勢俾佢，鼠左邊。咁於是話俾佢聽啦，原來即係話咩？你又搭錯車啦！當時我忍唔住笑咗出嚟，我 friend 就鬆咗一爭添。佢話你唔想俾人打咁樣。笑嘅。啱啱自己先舐完嘢冇耐。冇錯。係喎，先舐完咗笑兩鋪。所以大家咧，如果你去西班牙咧搭車咧，我諗除非你係識西班牙文啦，否則的話咧，我諗都係要真係謹慎啲咧，即係盡量睇清楚料啊，問清楚啲啦。就唔好似咁心急咧，結果咧因貪咧就係因趕咧就得呢慢啊，仲衰啊真係。但係你點樣問咧？即係你張票上面係有寫個地方名定係點嘅咧？其實咧飛係冇問題嘅，最大問題就係咧，譬如你就算去舉例啊，去安托查車站，即係呢個嘅。如果大家去西班牙嘅馬德里首都咧，你經常都會去呢個車站搭車噶啦。其實佢有好多條 link 嘅。咁最慘就係咧，佢同一條 link 咧。可能咧一班車同下一班車只係隔幾分鐘，咁只要有一班誤點或者誤到咗你一樣過喺你嘅面前咧，就好似玩單檔咁打波咁，你就已經唔知發生咩事啦。知邊個先真？咁最穩陣就係咧，每上一班車一定要，其實唔需多嘅，淨係需要噏你要去嗰個地名，然後咧問2個乘客就最穩陣啦。係呢個就係啦。如果答案都一樣嘅，即係你驚有條友亂噏啊，大佬係唔係都 yes 咁樣死？因為我都試過去捷克問過阿嬸係咪㗎，阿嬸都指錯咗個相反方向搭車。係，因為佢都搭車㗎嘛。係啦，即係你香港問我搭唔知巴士，我搭地鐵嘅，可能我又求其搭你咁啊慘啊！唔搭仲冇所謂喎。唔搭冇所謂，我問多個啊，大佬。即係降低呢個誤差。冇錯啦，如果2個都老點咗你，咁你都抵死啦，冇得講啦。抵死嘅啫，即係冇得講啦，係咪？咁唔好彩，黑仔。喂，但係咧，我唔知啊，即係佢唔會啲車嗰度會有個牌寫住，即係去邊，即係你唔識讀，你都睇到啲噶嘛。我有唔知係我唔識睇啲咩，但係我唔係好巴士反而有地名，但係火車呢個車頭咧，我唔覺，亦都有時到得好快，我冇理由伸個頭埋去，係咪先？咁車身嘅隔離咧，我真係我覺得唔知使咩向祖國學習啊！即係咯，即係嗰啲係啦，北京西至呢個哈爾濱，或者北京咩西咩拉薩咁樣有係嘛？係啦，但係我好似我唔敢話冇，但我唔係好覺啊！我唔係好覺啊！即係咁嘅情況，有都唔明顯係或者有我都，亦都有可能係啲文字嘅問題，唔識睇都唔出奇。咁啊係，即係可能係地名都接近嘅。係啊，但係我覺得如果冇記錯，應該係冇㗎。應該冇，即係冇，或者就算有都好啦。我懷疑啊，有時搭啲短線，即係等於香港嗰架車去羅湖上水嘅話咧，有時都係一煮一聲個車頭過咗，你睇唔到就睇唔到咧，即係咁樣咯個情況。所以大家就唔該你叫下你班金口，真係要出萬事問啊！如果唔係真係死硬啊！即係唔好怕醜啊！唔使驚啊，總之柯拿完之後咧就地名，然後 Gracias 就搞掂㗎啦。你講多次啊！你講多次啊！你講多次，應該有感情啲就哦啦咁樣嘛，類似咁啦，跟住就講地名咁樣咯。OK，你搭錯車，我想問下你搭過幾多次錯車？其實錯車咧就其實錯過2次㗎，而2次咧就係咧今日錯完，聽日又再錯嘅。咁頭先我講過第2日錯嗰個大劑啲嘅，其實第一日咧都有一個錯誤嘅。其實試完就嗰日朝頭早咧，我就打一個早機啊，即係由馬德里飛赴咧呢個嘅巴塞羅那。咁然後咧我就諗住唔玩市區，而係去巴塞羅那咧西北面一個地方叫蒙舍，或者我哋譯佢做蒙石那嘅地方咧。頭先我講過睇一個岩山上邊咧，仲有啲即係中古時期嘅即係聖母院啊、修道院咁嘅
物體啦。咁根據咧即係旅遊嘅聖經即係 Lonely Planet 嘅資料上面顯示咧，得呢本書講得最詳細嘅咋，即係其他啲我睇過冇咁詳細。我哋喺呢度 sell 過多次。咁啦，呢啲我哋。不過入邊有好多資料係錯嘅，我講。呢個都有講過。呢樣嘢。唔係講你個名唔一定話好。咁因為好簡單啫，我就覺得如果你只係帶一本書嘅話，一定帶呢本。但係淨係帶呢本咧，信晒佢你就亦都好容易中招嘅。係嗱，諗清楚啊嗱，大家諗清楚。係啦。咁啊，好啦，咁啊唔緊要啦，咁我都講翻個情況點啦嚇。咁原來咧，從巴塞羅那點樣去呢個地方？第一，我哋坐一個類似叫做城際快車，即係類似郊區線咁啦。就咧會去蒙石那呢個方向嘅。咁其實咧 LP 已經嗱，咁到咗只係到山腳嘅喎。咁由山腳上山咧，你有3個方法。第一個梗係行路啦。咁睇翻40幾度嘅高溫，然後高過太平山1倍嘅即係高度咧，我諗你都係唔會行嘅啦。冇話冇玩啦，我諗冇玩啦。OK。咁啊，結果咧就當然咧正路咧就有2個方法，一你就坐纜車，或者叫做昂坪吊車嗰隻 style 㗎，我要講清楚。點解咧？一陣間我會講俾你聽點解啊。咁啊，第二個咧就好似坐3頂纜車嗰隻嘅，咁貼住個地嘅。貼住個地嗰隻啊，斜斜地上山嘅。咁咧嗱，一般咧買旅遊套票嘅人咧都係咧嗱，你可以預先揀定坐邊隻，但係咧老實講咧即係應該就係咧。F 字頭我都唔知點讀啊，即係英文渣啲啊。咁總之就係法文嚟㗎嗰個。好似係法文啊，總之係 F 字頭呢隻，即係類似山頂纜車呢隻啦。咁其實就好坐啲，佢用之字形上山咧，其實睇啲山景都幾壯麗嘅，即係咁樣之字形上山。咁我買咗呢隻套票，其實 LP 有講，我自己係大意啦。LP 就講咗咧，如果你揀呢隻車咧，你就唔好喺蒙舍落車。你喺蒙舍落車嘅話咧，你就會搭 K 寶。即係昂坪嗰隻，佢應該搭下一站又係 M 字頭，我唔記得咗咩啦。總之 M 字頭啦，就係唔係夢想嚟㗎。咁就咧你就接駁呢隻纜車。咁當架車到咗夢想嗰陣時，我已經忘記咗 LP 講過咩。因為當我見到架車有8至9成人同一時間落車嗰陣時咧，你開始猶豫啦。而嗰個門咧噔嗰陣時咧，即係咩紅燈咪衝嗰隻咧，好似係咪地鐵廣告嘅？你都係會衝嘅，因為咧。用乜嘢落錯啫？有啲壓力嘅群眾。係啦，咁啊結果落晒車之後，大家好守秩序，啲遊客喺度排隊排下咧，點解有啲人行翻轉頭嘅？我又好老定係咁影嗰啲纜車啲相，覺得唔緊要啊！你嗰啲人咁爭，我買咗飛套票嘅咧，上硬啦冇問題啦嚇。last 到我同我 friend 去到咧，人哋話 no next station， 跟住我先諗起 LP，好似係下個喎。冇錯有講嘅，再望一望附近啲韓國人啊，同埋其他有10幾個人咧。一齊失望嘅表情，大家望住虎視都知道又瀨嘢啦，真係。下一班車等幾耐咧？咁啊都唔算咁耐嘅，等多1個鐘啦。咁但係如果你把握嘅時間，呢1個鐘又可以即係玩多唔少地方咯。咁但係咧都有趣就係由於呢啲咁嘅站咧，其實點講咧？基本上咧係喺個草堆上面咧整個鐵閘俾你嘅啫，即係嗰啲站台啦。咁我喺個站隔離咧都揾到一間咧，即係類似民居式嘅嗰啲叫做咩咧？小食亭啦，嗰啲叫做啊。咁整嗰啲三文治食下，等下車咁。都 OK 嘅，即係我覺得都。有啲地方即係踎下咁。係啦，咁都個感覺都即係好地道咧，即係可以感覺到嗰種啦。咁我覺得都係即係種補償啦，塞翁失馬啦嗰啲叫做。係啦。不過有時去外國旅行都幾麻煩，即係我哋可能喺香港習慣咗咧，即係啲班次都頻密，我冇等冇錯啊10零分鐘嘅例假咯嚇。但喺外國個概念就完全。仲要星期日假期仲死得人多嚇。係啊，仲大鑊啊！仲大鑊！你頭先等1個鐘嘅假期，可能2、3個鐘冇可能，因為第一班就驚係假期。走咗就冇㗎啦，真係過夜。咁你跟住就係再等多1個鐘頭就都可以去山度完成個行程。咁嗰晚咧我就好犀利，又蒙石啦，翻巴塞羅那，再去塔拉哥啦。於是咧，你諗下嗰晚頭先我講到啦，要住咧咁正嘅酒店，日頭已經搭錯車，已經熱到飛起啊！所以第二日咪又腦筋唔清醒，又再搭錯多次車咯。所以都要有充足睡眠嘅，真係。佢又要俾多啲錢住。所以真係唔係講笑。所以各位唔好以為自助旅遊就一定係即係好慳錢啊，好平。有時平得嚟咧，影響咗你睡眠，玩唔到嘢，我覺得都係損失嚟嘅。穩陣咯，得個穩陣。係啊，得個穩陣啊，錯晒咁啊，搭錯車啊，俾人呃啊。係啦，清醒啲機會率會即係低好多嘅。錯得少啲，真係會。咁你個朋友會唔會好慘咧？成日坐錯。其實冇問題㗎，佢係帶住冇問題，佢係帶住部 Game Boy 坐咗嗰陣時咧，繼續我去睇下啲 time 佢就打機，有車就上車就瞓覺咁，冇問題嘅。OK。嗱，呢個 partner 幾好啊！不過要最緊要。係，我覺得即係有樣嘢好咯。呢個 partner 就係咧啱好就係因為佢唔中意 plan 嘢，
我中意 plan 嘢，而大家又中意旅行，咁先至唔會有衝突啊嘛。如果大家都想 plan 嘢咧，就大鑊。係一定嗌交。太多意見。係啊 OK。咁你頭先講開交通啦嚇，咁其實你去到咁多地方，係咪主要都係即係一個城市一個城市都係搭啲火車啊、巴士啊，即係其實方唔方便嘅？其實我都要講一講西班牙個概念。咁一般人去歐洲咧，可能你好多人都中意選擇火車啊。不過我個人嚟講咧，就係無論去歐洲或者其他國家，甚至翻大陸都好咧，其實我唔係咁中意選擇火車嘅。點解咧？嗱，點解咧？我會覺得咧，就係由於太多人選擇火車，所以咧對於座位嘅保障，我覺得火車咧即係我自己感覺啊，即係喺大部分嘅國家都好似冇乜保障咁樣。我反而比較中意咧。如果可以揀嘅話，我就會近啲嘅距離，我會揀巴士，因為巴士通常咧有位就賣俾你。當然你唔好話大陸嗰隻膠木凳嗰啲就冇得講啊，或者啲落後國家俾埋車頂嘅同埋啲豬一齊嗰啲唔好計啦，就嗰啲啊。但係一般嚟講咧，係啦，我比較中意咧即係我唔知其他朋友點樣，有人會覺得火車嘅空間就大啲，如果坐得耐咧，你會喐動舒服啲。但係其實咧，老實講咧，唔好話即係西班牙啦，就算你翻大陸都好咧，而家隨住經濟發達咧，好多地方啲 coach 咧其實幾舒服㗎。當然個空間一定冇得同火車比啦，但係保證有位坐啊嘛。火車你可能唔知要企幾耐，或者由頭企到落尾都幾近嘅呢樣嘢。咁所以咧喺西班牙入邊嚟講咧，咁我可以咁講啦，喺城市之間嘅移動啦。如果係近距離嘅話咧，其實我首選係巴士嘅。係近距離啊。譬如舉例咧，又唔近唔遠嘅咧。譬如舉例啊，喺哥多巴去呢個嘅巴塞羅那咧，其實咧西班牙有一隻類似子彈火車，叫 A， 如果冇記錯叫 AVE 啊。但係個價錢咧就我睇完書入邊介紹，我已經冇乜興趣再問個價錢，所以我已經唔記得咗幾錢啦。咁於是咧我就諗，但係嗰個車程好似2個鐘就已經到啦。咁同樣我選擇咗巴士，我亦都唔係好記得，好似802知唔知咧？唔記得啦。總之係 OK 嘅價錢啊。咁由哥多巴去馬德里咧，雖然多咗1倍時間，4個幾5個鐘，但係其實都係4個幾5個鐘，但係又一定有位坐，價錢又合理，咁我就坐咗巴士啦。但係各位咧，你哋可能咧會有另外一個諗法。西班牙咁大啦，譬如由馬德里去巴塞羅那，或者由巴塞羅那落安達魯西亞嘅任何一個城市，譬如西維爾啊，或者落Granada 嗰啲地方咧，都講緊600幾公里以上嘅，即係差唔多香港去上海2/3距離，其實都相當之遠下嘅，其實都啊。咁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咧，咁我建議大家咧可以考慮下咧坐西班牙嘅廉價即係航空啦。咁我有個經驗咧，坐個航空係叫做 Vueling 啊，我諗唔驚賣廣告啩。唔緊要。咁啊，隨便講。咁上下嘅讀音啦嚇，咁就呢間航空公司咧，其實咧只係成立，如果我冇記錯幾年嘅啫。佢係以巴塞羅那做基地嘅。咁咧佢嘅機票係平成點咧？如果你去提前幾個月買啊，咁就可以咧低至10歐羅，然後就 plus 稅或者剩。咁簡單啲嚟講咧，我由巴塞羅那到呢個由馬德里到巴塞羅那，同埋巴塞羅那到呢個 Granada 咧，咁都係講緊大概25個幾歐羅一個人，而係包稅包埋啲垃圾嘢㗎啦。咁其實咧只係250蚊港紙，咁而咧平過火車，因為火車你仲要整一晚。咁又醒啦。咁啊，其實咧，當然咧，各位朋友你可能會考慮另一樣嘢啦。坐火車去瞓一晚就慳一晚酒店錢。不過咧，我又係同大家，我係背囊袋入邊，我覺得幾唱反調啊。我唔係好中意搭夜車，因為我覺得夜車休息得唔好咧，第二日咧玩得唔過癮，即係又係嘥氣。咁結果咧就揀即係搭飛機啦。但係你夜車都唔會係臥鋪啊嘛，嗰啲地方。夜車咧有臥鋪就一定貴嗰張機票。坐咧我就冇查過，係啦，即係佢係啦，你貴嗰張機票咧，其實真係話你時間又多咗，係啦，咁你就又瞓得唔好，係啦，就咁就未必值。係啦，咁座位我唔記得相約，即係總之咧個機票就同座位相約，或者甚至仲平過座位，如果冇記錯啊。咁如果有錯嘅話，各位即係朋友可以即係 ICQ 或者咩方法嚟更正啦。咁咧就不過咧，如果你坐呢隻航班咧，大家就要留意啦。咁其實同大部分歐洲嘅即係呢個嘅平價航空公司一樣，一定有啲限制嘅。咁呢一間呢個限制咧就唔係機場嘅遠近，而係呢個出發時間通常都係6點或者6點鬆啲咧就起飛㗎啦。
咁你朝頭早係啦，朝頭早係啦，6點係啦。咁而你要提前1個鐘到 check in，即係話咧，你3點幾最遲4點咧，你就已經3、4點要離開個酒店，係直頭講緊。即係唔使嚇。咁可以講翻俾大家同學聽嘅經驗咧，而西班牙嗰個交通營運咧，嗱其實都好方便，好似香港咁樣。不過咧個營業時間同香港似就係咧，地鐵啊、巴士通常咧都朝頭早6點先開始嘅。咁你6點鐘都起飛啦，咁你點算咧？譬如我就要由咧呢個嘅馬德里咧坐的士去佢嘅國際機場，咁大概咧就一架車咧就25定26歐羅，差唔多係等於一張機票噶啦。咁另外咧巴塞羅那咧就仲勁，的士費好似唔記得佢32歐羅好似係。OK。係啦，咁所以咧各位朋友，如果你要咁搭嘅話咧，你就要考慮，如果你一個人嘅話咧，你就要加埋呢樣嘢。如果你4個人嘅話咧，咁就梗係坐的士啦，冇問題啦。喂，你一個人就即係同時買多2張機票喎。係啊，所以唔可以唔計呢樣嘢。兩邊啊嘛，係咪先？同埋嗰個休息咧一樣，亦都有啲影響。畢竟你都係瞓到半撚坑。之前嗰日咧，你都唔可以玩得咁盡，要早瞓8點9點要瞓覺。都冇乜著數嚟啦。嚇，咁你自己衡量啦，各位朋友。你有冇試過咧嚇？你有冇試過 ，Baby？你有冇試過？夜晚機，即係朝早6點機，即係咁樣飛啊？哦，今次我就咁樣飛咗兩就飛咗咁樣。咁你有咩感受咧？好攰。會比較攰，不過咧就係通常我就將之前嗰晚咧，我就盡量較早啲瞓覺。係，即係唔好話玩得咁。係啦，咁所以各位朋友玩嗰時都要即係睇住，因為旅程一病咗之下咧，喺啲咁嘅國家嘅話咧。就算你買咗保險都唔係賠晒嘅，咁通常都好大劑嘅。同埋你又玩唔到啦。係啦，又玩唔到咁啊慘啦。喂，但係聽你咁講，其實都係即係西班牙，即係我唔認識啦，係咪啲其實相對點講咧？即係用咩國家可以形容到？即係佢嗰個落後都唔算落後，即係有啲地方大城市啦嚇，即係個周圍嘅環境係點樣嘅咧？我咁講啦，即係歐洲其實我就唔去得唔多，我去咗2次咁大把啫。咁我第一次就舊年去波蘭捷克奧地利，咁今次咧我就去即係西班牙。所以頭先阿欣豪講我比較冷門，因為第一次去歐洲，我諗都冇乜人揀，冇理由揀呢幾個國家先嘅。反而嗰啲英國、法國啊、咩荷蘭啊，全部都去喎，未去過啊，仲暫時仲嚇。咁咧就我就覺得咁樣，即係其實咧西班牙都係一樣啦。咁我覺得咧跟我去之前咧睇過啲報紙嘅介紹就話咧，西班牙嘅平均嘅消費水平咧唔係消費，對唔住啊，消費一定貴㗎啦。咁指人民嘅即係可能有好多係數計出嚟啦。其實係同中國北京、上海嘅平均水平係相若嘅。咁我嘅經驗就睇法係點咧？係無論係西班牙，甚至我去過嗰幾個歐洲國家啦嚟講咧，嗱我唔好講波蘭捷克，大家覺得可能前共產落後少少啦。咁西班牙咧，或者同奧地利都係啦都係一啲幾悠閒嘅國家，歐洲嚟講，或者屬於西歐嘅部分啊。不過佢嘅城市建設咧，一定係渣過北京、上海、深圳。其實我哋香港都渣過，即係以地鐵嚟講咧，佢哋地鐵由於咧已經用咗好多年啦，所以其實渣過晒我大陸差唔多睇過任何一個地鐵咧，個系統咧都渣過嘅。咁城市建設一定渣過㗎啦，即係高樓大廈亦都冇咁多。咁物價雖然係高，但係我未接觸過，未問過啲人嘅收入，唔好意思啦，我唔敢講佢哋幾多啦。但係睇翻整體嘅生活狀況咧，我自己覺得如果攞佢哋嗰個中位數字，你唔好攞大陸最窮嗰啲嚟睇啊。攞大陸嘅中產嚟講咧，我覺得大陸中產係未必個生活咧係差過佢哋，我自己覺得。即係攞珠三角或者北京、上海嚟講，即係我個人感受就咁樣。即係你要衡量翻佢本身，即係整體質素。當然你話出嘅量可能真係大家爭好遠啊。但係成個生活質素咧，甚至我覺得如果講方便咧，衰硬比大陸。即係譬如咧揾個超級市場咩嚟咁鬼難㗎，或者我唔識揾啦。唔係你可能有語言嘅障礙啦，唔可能賴曬人嘅。咁啊，公道啲講句啫。係，即係我嘅睇法就咁樣。係，不如外國啲超級市場真係就難。唔好話同香港比，我話同你同香港就好特別。香港會有特別多。你講呢啲嘢咧，其實會唔會佢個概念係即係唔係樣嘢都係步行去到嘛？係啊，揸車係啊，去代步啊嘛啲人，但係就係咁。同樣如果去上海、北京咧，我係周圍都可以揾到超市係啦，所以我咪用呢個角度去衡量嘅話，甚至歐洲好多國家唔及得中國大陸方便。係，就係咁嘅原因。嗰個即係個格局有啲唔同，其實。係啦。咁講多一樣嘢啦，即係大家去旅行都好中意飲飲食食㗎啦嚇。
有咩好食咧，Barry？西班牙咧就都有幾多特色嘢，不過好遺憾話俾大家聽咧，基本上我全部都唔會試。點解？睇完個價錢之後咧，我通常都坐翻低嘅。咁勇。咁譬如舉個例啦，即係西班牙海鮮飯就固之然係即係出名啦。咁其實咧，不如我要介紹就係譬如去塞哥維亞 Segovia 或者亦做薩哥維亞呢個地方咧，即係頭先我講過有羅馬水道橋嘅地方，佢最出名就係燒乳豬。燒乳豬啊！乳豬係好出名。咁第一咧，我飲食嘅習慣咧，其實我係唔食豬嘅。咁第二個問題咧，睇完個價錢之後咧，我都係唔咩啦，咁就算啦。咁我就同我 friend 咧又要講下啦。我哋因為我個 friend 咧，對於我嚟講，我覺得佢係屬於豪華型。對於佢講我咧，佢就覺得我係呢個自虐型，覺得我自虐型，虐待個嘢。佢就或者直接講啦，佢話我係 cheap 友嘅啫，我就話你條富貴友，唔好意思啊，粗咗些先，你個富貴友啊，即係呢個咁樣。OK。咁個情況係點咧？咁題外話啦，咁佢就咧去到咧，佢就話一定要試嗰啲咁嘅特色嘢。咁喺塞哥維亞嗰日咧，我就於是咁啦，我晏晝咧就會食咗一啲嘅小食，咁我一陣先講翻呢啲嘢啦。咁我同佢講嗱，我先食小食。食完小食之後咧，我就陪你去你就陪我坐喺度，我食小食，你就齋飲嘢。到咗你入去豪嗰度咧，你請我飲啤酒，我就陪食。我睇你食喎，飲啤酒。都好啊，大家有個協議。咁結果咧又好得意啊，即係嗰個乳豬咧，我發覺咧又好過癮去塞哥維亞。我哋去揾咗第一間嘅食嘅地方咧，就點樣咧？想入噶啦，因為咧係一本即係嗰啲即係日本人寫嘅旅遊書譯做，即係中文版入邊推介啊！你知日本人幾富貴噶啦，咁跟住我 friend 就話要試呢間正啊！書入邊有一屆揦埋本書咧，就係準備去啦。啱啱準備踏入，望一望入邊，點解啲人全部都唔係着踢死兔，就係着埋晒嗰啲咁嘅西裝嘅？再睇下我哋有涼鞋啊，有波鞋，有咩牛仔褲啊，有咩短褲啊！哇，好熱喎，大佬！跟住我 friend 話，不如都係掉頭走啦！但先唔好講價錢，一睇根本懷疑，根本就要 formal dressing，可能係啊，俾人講翻出嚟咁魚皮，冇理由丟中國人嘅假噶嘛，啱啱先？啱。咁於是咧就揾咗一間細嘅地方食，咁結果佢就話咧啲乳豬咧，即係我聽佢即係睇佢咧整落去咧都幾脆啊。咁譬如咧乳豬可以啦，咁另外譬如舉例西班牙有隻牛尾湯啦，等等啦，咁呢啲咧都幾多特色嘅。不過咧大部分頭先我講嘅，因為飲食習慣同埋個價錢嘅問題咧。其實好多我嘅朋友都有試過，我就喺隔離睇，你就冇試過。唔緊要，都起碼睇過。係啦，咁我就想問你，咁你食咩咧？係啦，咁你講咩咧？其實通常咧嗱，我唔知其他啲朋友會唔會覺得好怪啊？我好多時唔好話去即係先進國家、落後國家都好啦。其實好中意咧揾翻中國餐館食翻嘢嘅。有，我係好中意嘅，我係好中意咁啊。咁我原來發覺，如果用餐廳嘅標準嚟計咧，西班牙嚟講咧，係中國餐廳相對一般西式餐廳，我經驗啊純粹啊，至少遊客區入邊嗰啲咧，我覺得平啲嘅。我覺得啊，即係抵食，大件唔知啊。我總之唔總之，我至少我食落我又飽，俾完嘅錢咧，又感覺上面至少係好似平過幫襯西人嗰啲喎。咁係咪一定係咁？我唔敢講咧，就至少個感覺上面我覺得係咁啦。咁好啦，咁講開西班牙嘅飲食咧，都要同咧各位朋友咧即係介紹少少啦。好啊。咁介紹咩咧？原來西班牙咧係一個即係都幾奇特嘅民族啊！佢哋飲食嘅即係時間方面嚟講啊，佢呢個早餐係幾點至幾點咧？咁我問過當地人係指9點至到11點度。咁晏嘅？咁9點前係咪一定冇嘢食咧？唔係㗎，咁你會難揾啲咯，即係等於你香港啦，我要5點前要揾早餐食嘅，唔係話揾唔到咁會麻煩啲啦。咁一般嚟講咧就9點至11點。咁一般嘅鋪頭咧11點之後咧就打烊㗎啦。做完早市啦，即係打烊唞一唞先啊。然後咧晏晝1點鐘再開翻門，咁然後個午市咧係1點半甚至2點咧就做到4點或者4點零。咁食完午市之後咧，跟住又再閂門咧，到夜晚7點零8點再開翻咧，就做個晚市啦。咁於是大家諗啦，就好大劑啦。其實我到而家唔係好知佢哋嘅翻工時間點啊，因為語言嘅關係，我冇時間同佢傾到。因為我就諗緊咁樣食咁即係幾點鐘翻工或者醒啦。不過咧，至少夏天我可以理解啦。咁點解個食晏時間要褪或者咩性咧？因為熱得滯咧，佢差唔多最熱嗰個時間就食晏，食完晏咧打烊嘅時間就午睡嘅。西班牙係有午睡時間，你知唔知啊？所以咧係連鋪頭好多時咧都閂埋門嘅嗰個時間，即係晏晝，譬如4點零5點啊，一路到夜晚可能7、8點再開翻門咧，好多時連鋪頭都休息埋嘅。唔係食肆一般嗰啲鋪頭唔係淨係食肆。咁當然遊客區有啲鋪頭都會開翻，但係一般嘅
鋪頭咧好多時咧，大家係有一個午睡習慣嘅。咁所以各位咧，如果你打電話去 book 房嗰時咧，就唔好嗰陣時騷擾人咯。人哋瞓緊覺。係啦，嘈鬼聲，都唔知鬧唔鬧你好。咁要講翻飲食咧就係如果大家譬如我哋係香港人，始終我哋唔慣啦，咁我哋要比較，譬如晏晝我哋想食12點零1點嘅，咁夜晚想食7點幾嘅，譬如舉例，甚至6點幾嘅，點搞咧？咁西班牙咧除咗餐廳之外，有一地方叫 bar。咁呢個 bar 咧就唔好似香港，你就猜枚玩骰盅啊。咁至少喺西班牙我就冇見過有人玩猜枚骰盅啊。咁嗰個 bar 咧，咁我可以稱佢為係叫做咩咧？叫做餐廳同埋 bar 嘅混合體。當然你可以飲啤酒啦，或者飲啲酒類啦嚇。另外佢有啲小食叫做 tapas，T-A-P-A-S 啊。咁啊 tapas 咧就喺個玻璃櫃入邊擺晒出嚟，通常譬如有薯仔沙律啊，有燒墨魚啊，有呢個嘅肉丸啊，即係等等嗰啲嘢，你就或者西班牙火腿啊，咁你就可以用手指就有大碟同埋細碟，咁細碟細成點咧？一個手掌到，所指嘅大碟咧，其實都係2個手掌到嘅啫。哦，都唔係好大。咁就個供應時間咧，通常咧就有啲會有落場，但係一般嚟講喺落場嘅時間咧，你唯一可以食到咧就係咧食呢啲啦。咁個份量咧，大家就放心啊，我覺得基本上都係平靚正嘅。咁點解咧？因為咧你嗌得幾碟呢 tapas 咧，咁再加啲 baguette 咧，就飲翻杯啤酒或者飲汽水啊咩都好啦。咁其實就已經夠飽噶啦。咁啊幾十蚊一個人。喂，一碟幾多錢啫？細咁就要講翻，到而家為止咧，真係好失敗啊！除咗遊客區入邊我知道價錢，不過我覺得係冇得做參考嘅。即係本地人嘅，我去過咧就係其實我係唔知價錢嘅。咁點解咧？因為咧我純粹嘅懷疑唔係佢呃我或者成嘅，就好似我哋喺香港咧幫襯某啲大排檔咁樣，你去開嘅做街坊生意嘅。根本大家已經知道個價錢係幾多，飲完就將個錢擺低就走咗去㗎啦。擺低台面啊，掌櫃銀兩咁樣就擺低啊。係啦，可能即係總之計條總數嘅啫。又或者佢有啲嘢，我懷疑啫，寫咗出嚟就好似咧，我哋用啲咩嗰啲中文寫嗰啲菜牌咧，有啲傳統嗰啲食肆咧，大排檔咧，其實唔好話。即係呢個價錢係用嗰啲即係我懷疑中國數字，唔係即係我當地可能一啲嘅，我估啫。但係總之嚟講咧，如果你係幫襯咧，總之一句講晒，你係幫襯咧 local 人，你又想感受嗰個風情嗰啲 bar 咧，通常你係除咗你嗌 main 即係 course 之外，你去睇到價錢咧 tapas 你係有時唔係好知價錢，其實係應該係問嘅。但係咧頭先我講咗啦。去得嗰啲 local 人嘅，即係零英文啫。係啦，零英文。OK。咁我哋講翻個經驗就點咧？其實咧就喺巴塞羅那咧，我就嗰一日咧就準備去塔拉哥納嗰晚咧，咁我就即係轉車啦，咁準備上車啦。咁我肚餓同我 friend 我就話咧，我哋經驗就唔好車站附近食，更加唔好車站入邊食。好啦，向啲有咁黑嘅地方就向咁黑嘅地方行，啲燈冇咁光㗎。咁我哋兩個男人就唔驚嘅咁啊。所指嘅黑都唔係橫街窄巷，我知道咧去緊啲即係居民區啦。咁揾咗間食咧，幾飽啊！食咗一隻完整嘅魷魚，加埋薯仔沙律，加埋baguette同埋一杯啤酒。咁啊，一人一份我哋兩個啦，都係食咗9個幾歐羅。抵食啊！抵食啊！好抵食。好啦。咁於是咧，我哋就假設咗以後所有都好平，再嗌勁啲都唔緊要，即係勁極都係當佢一個 double 啲100蚊嘅啫。於是事隔2日後咧，我哋又搭夜車翻嚟咧，就諗住揾翻嗰間啊，點知原來做 local 生意咧，真係閂得早啲啊！10點幾有冇搞錯？西班牙標準有乜理由10點幾真係閂咗門㗎？咪你哋嘢啫，應該你講下搭車嗰晚。係啦，搭咗車嗰晚。咁於是咧就去咗另外咧。大少少條街咧，有一間咧就大少少嘅，又係啲巴嚟嘅。咁今次呢日實在日頭又搭錯車又好攰咧。之前嗰晚又即係啲冷氣又冇啦，焗住晒啦。咁於是不如食餐勁嘅。咁又係零英文嘅喎，又係啲餐牌唔知死晒邊㗎。咁點算咧？就唯有又走紙紙啦。咁總之啊，狂紙咧就其實老實講，而家諗翻起都唔係好貴啊。因為點解咧？嗌咗比之前我哋嗰個9個幾個餐咧，應該。一倍都唔止應該。1倍都唔止啊！總之指完之後咧，仲要咧好幾日揾唔到超級市場，又想食生果，冇超級市場入邊點買咧？哇！見到個雪櫃入邊有切咗剩翻，即係唔知幾多分之幾嘅西瓜，於是指一指咧，就叫佢即係咁攞隻手做個 no 嘅意思，就叫佢唔好榨汁啊！咁啊，做個刀嘅手勢，佢切晒俾佢食。食完之後咧，成為好似34定30幾歐羅。哇！我哋兩個真係，我個 friend 冇事喎，OK 啊，幾好啊，我就因為佢自費啊嘛，你係切咩嘛？於是我就諗啦，所以各位咧，我有經驗，如果你哋去嘅話咧，即係總結嚟講咧，過咗食飯時間咧，你哋可以去巴度食 tapas。不過最穩陣就係咧，嗌一份
就俾一份錢，由第一份已經估到第二份幾錢啦。哦咁如果好貴嘅話，食完一份咪走咯。咁啊如果係平咁咪嗌第二份咯。呢個係我俾咗學費之後，即係同大家分享嘅經驗。不過呢樣幾得意嘅，即係你唔會假設佢入到間嘢係冇 menu 又唔知幾多錢，哇！大佬你都即係斷估嘅啫喎。不過我覺得就即係基本上咧睇個樣，即係主要係 local 人食，我覺得都唔會呃嘅啫。不過我而家就諗翻，其實真係唔貴，因為咧當時嗌得太瘋狂啦，因為咧我嗌9個幾嗰個少好多個量。嗰次食到咧，直頭兩個漲曬先走，唔止啊 double 都唔止啊，係。人哋個西瓜留翻自己宵夜喎，咁詭異。人哋唔好打啫咪。攞個刀嚟啄喎，食鬼埋啊！你西瓜都食埋係啊。係咯，即係唔知點計數嗰度。哇！你真係犀利啊！所以咧，大家即係聽完 Barry 講之後咧，大家覺得語言雖然有少少問題，但係只要大家咧肯用嗰啲手語，同埋記住啦，係慢慢嚟，逐碟試，唔好咁，即係又係嗰句咧。頭先講，無論搭車同埋食嘢咧，你唔好似我咁衝動，係咁嚟咧，咁到時再算咧，咁啊死啦！即係搭車就至少問2個乘客先上車啊，食嘢就嗌完一碟就俾一碟，嗌完一碟俾一碟，然後咧估翻個價錢幾多，咁就穩陣啲啦。OK，係咁啊，大家講到好高興啊，不過即係時間差唔多嚇。都個鐘添啊！唔緊要，唔緊要。其實我哋都冇乜講過地點，不過唔緊要，呢啲即係大家因為自助旅遊先會有呢啲咁有趣嘅經歷啦。咁所以阿 Barry。即係好開心同大家去分享下自己一啲經歷啊！其實自助旅遊就最 enjoy 就係呢啲嘅經歷啦。咁就係跟團你係即係唔會有嘅經歷，同埋咧記唔到咁多呢啲咁嘅內容。好啊，咁啊多謝晒 Barry 啦。咁下禮拜咧我哋就會請阿 Lena 上嚟咧就講下佢黃山嘅。咁啊好喎。阿 Lena 就話佢20年前就去過一次，今次20年後咧又去過一次。咁我就想睇下。你使唔使揾埋我10年前去過？咦，好啊！你有冇興趣嚟咧？上嚟一齊講好啊！有好啊，諗。咁啊，話10年20年，跟住而家幾好嘅。唔錯，睇到黃山嘅。咁下拜上嚟啦。我仲冬天去嘅啫，仲要。咦，啱 OK。咁啊，多謝 Barry 啊，咁下禮拜繼續見你啦。咁下禮拜再見，拜拜。